今日嚟到呢個鬱金香公園隔離，人頭湧湧。我嚟荷蘭呢，最想睇就係佢個鬱金香花園啦。我第一個就係去 Keukenhof Gardens， 佢係全世界最大嘅鬱金香公園，每年大約3月中至到5月中先至會開放㗎。嚟 Amsterdam 呢，大約40分鐘左右嘅車程。咁我就係4月尾去嘅，亦都係鬱金香最盛放嘅時候。建議大家提前喺官網買定門票先，會比即場買平少少價。官網嗰度買個門票呢，就大概係20歐羅。如果你唔係自己揸車去呢，你可以買埋佢來回嘅接駁車。咁去完 Keukenhof Gardens 之後呢，其實揸車唔使10分鐘咧，隔離就有個 Tulip Experience， 我都好建議大家去嘅。佢嗰個入場門票就寫住包咗一紮鬱金香，而嗰一紮鬱金香呢，就係喺佢室內指定嘅種植園嗰度採摘嘅，都係一樣啦。建議大家先係喺官網嗰度買咗飛先，佢係限咗每半小時1節咁樣去入場分散人流。但係入咗場之後呢，就冇話限你一定要幾點離場嘅。我自己就覺得呢一度呢，靚非常之多。首先佢人煙好稀少啦，而最重要嘅呢，就係佢可以俾你行入去嗰啲鬱金香嘅花田入邊影相。行到入去個感覺呢，係真係一望無際嘅花海，置身喺嗰個花田入邊呢，成個嘅感覺係非常之好。同埋咧，呢度有個千秋，可以俾你蕩千秋。呢度係好值得嚟，不過可惜今日陰天咯，即係如果係陽光嘅話，應該會再靚好多。入翻嚟呢度呢，有個市集嘅，一個人係 include 摘5個鬱金香啦，然後我就喺度一路望一望究竟係喺邊度摘啦。And then 我見到呢啲嘢，街市買菜嗰啲草。然之後拎到翻香港，佢哋開翻未？咁所以就係咯，就完啦。我仲以為係好盛放嗰啲咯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完啦。咁跟住，然後聽日就去羊角村，拜拜。咁而家呢，就去到第3個花田啦。咁第3個花田呢，其實真係好靚好靚，佢完全係有一種一望無際、一覽無遺咁樣去望住個花海，成個感覺呢係非常之舒服嘅。而家咧嚟咗羊角村，咁喺Amsterdam 嗰度咧揸車大概1個鐘3個字左右就會到啦。我想講係靚到癲咗咯，即係你就求其就咁影一張相，no filter 都好靚，跟住然後全部都係個寧靜嘅小村落咁。咁羊角村咧，其實有一段比較悲慘嘅故仔嘅，佢嘅屋頂全部都係用蘆葦去編織而成嘅，係因為以前佢哋嘅人好窮啦，咁所以先至會不停就地取材用蘆葦嚟起個屋頂，而令到咧而家俾荷蘭嘅政府保育。咁你哋如果係自駕入嚟羊角村咧，我就覺得你哋可以留意一下佢有個大堤防。因為其實咧，佢個大堤防咧係一個荷蘭嘅治水奇蹟嘅一個海上高速公路，而且荷蘭運河上邊咧有一啲移動嘅橋，嗰啲橋咧係可以升降或者旋轉去等啲大船通過嘅。咁我覺得咧嚟到羊角村咧就一定要撐佢哋嗰個平底船啦。咁你哋可以喺遊客中心附近租船出發啦，朝住去大湖嗰個方向行。記得要見到有幾個轉彎位嘅點咧，就一定要轉彎，就會經過有一個好靚兩邊都係蘆葦屋嘅運河，之後就會再見到風車，然後咧再右轉咧，你哋入到去大湖嗰度咧，就可以喺4號或者5號嘅彎位轉翻去運河區噶啦。撐晒成個運河咧，大概1個鐘左右就可以翻去終點還翻架船啦。我哋上咗岸買個雪糕，跟住然後坐咗喺湖邊食，真係好正啊！呢啲生活喺度望住個湖發呆。今日係4月27號啦，係 Amsterdam 嘅國王生日嘅節慶咯。我哋而家買咗呢個嚟戴，好正啊！呢度。街頭小食啊，攤檔、二手攤嗰啲，我覺得同法國完全唔同咯。我覺得荷蘭人係 nice 啲、熱情啲。
咁我哋咧頭先就叫咗八爪魚啦，跟住蜆啦、帶子，佢唔會話俾你知點煮嘅，總之佢就係佢哋中意點煮就點煮咁樣咯。成個 vibes 幾好啦，又會俾你去嗰個魚市場揀海鮮 ，and then 再揀酒咁樣咯。一入門口咧，佢俾咗呢個罐，跟住我以為咧佢係俾個沙甸魚我食咯，跟住原來佢係呢個係話俾你知個台號 number 咁樣。帶子，試下呢個絲，好香。佢個汁係咩汁咧？忌廉檸檬汁。跟住呢個就係個蝦，試下個蝦先，係好食嘅燒帶，即係好食嘅燒布蝦嚟嘅，但係咧冇乜特別，不過都幾好食。但係可以再爽彈啲咯。個蜆嘅 pasta， 應該佢個意粉煮得唔係好入味，不過個蜆幾好食，即係幾鮮咯，少少牛油。佢個八爪魚燒得香口，佢呢個有啲印度風咯，好似係。唔知呢啲係咪印度嗰啲鷹嘴豆？呢餐都算係我喺歐洲食過最好食嘅。荷蘭俾到我一種好舒服嘅感覺，尤其係去到睇鬱金香花田，有一種好無憂無慮、忘記晒現實世界煩惱嘅感覺。成個旅程最意外嘅就係第3個鬱金香嘅花田，本身完全唔知道有呢個地方，純粹係揸緊車返 Amsterdam 嘅途中見到呢一個咁驚豔嘅花海，跟住就即刻泊架車埋一邊落去欣賞。咁當然啦，記得要問下花田嘅主人同唔同意你入去觀賞。咁最後呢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，多謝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